特朗普又出口術啦，都係講嗰個美股就已經好多次破頂噶啦，咁啊嚟緊只係一個開始，咁所以咧就見到咧股市咧其實全部都抽翻上去嘅，咁啊包括呢個美股啊，同埋近排比較跌得多嘅日股啊都抽翻上去啦，咁啊當然隔晚咧其實嗰個恒指咧都已經收穿咗26,000點樓上噶啦，因為而家咧就係講翻呢個咧對於總統嘅權力嘅一個法案嘅問題啦，咁啊而家咧因為美國最高嘅法院咧之前就對於呢個特朗普個關稅嘅合法性提出咗質疑啊，咁啊所以變咗咧個市場咧就好關注緊呢樣嘢，因為而家咧其實一定係唔會話通過唔到嘅，特朗普一定係可以用呢個關稅嘅權力嘅，咁但係而家咧最高法院咧嗰個保守派嘅佔比係6-3嘅，咁啊佔咗大多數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原則上就係大家都會覺得啊冇問題啦，一定係可以支持翻呢個特朗普嘅，咁但係咧就係因為咧中間咧有3個咧比較中性嘅保守派大法官啊，咁啊包括呢個羅伯特啦、巴雷特同埋呢個卡瓦諾呢3個咧，咁啊但係阿羅伯特同埋呢個巴雷特咧喺庭上都質疑呢個裁決嘅，咁啊所以變咗咧就有不明朗嘅因素喺度啦。如果呢個法案咧總統咧冇呢個權力去行使呢個叫做關稅權嘅話咧，咁咧美國咧就會需要咧就面臨幾十億美元嘅退款問題啊，咁啊所以咧而家個市場咧都好關注翻呢個問題。咁當然啦，暫時嚟睇咧通過嘅機會都幾大嘅。當然其實對於我哋港股係咪都係一件好事？咁點解咁講呢？第一就係本身嗰個關稅已經係發生咗啦，已經係加咗稅啦。但係反而萬一質疑呢個總統嘅關稅權力，佢係冇權力去控制呢樣嘢嘅時間呢，第一咁啊啲錢頭先都講過啦，要退稅啦，退翻幾十億美金俾各國嘅地方啦。咁第二樣嘢呢，就係佢就唔可以再打關稅戰。咁所以對於港股嚟講呢，係唔係都係利好嘅？咁當然如果真係萬一否決咗佢有咁嘅權利嘅話呢，咁當然個港股呢，有機會一舉突破埋26,600點嘅。咁所以見到呢，今日嗰個反應都係好合理嘅，即係個港股有機會繼續上市。咁而家呢，我哋見到個恒指呢，就打穿咗26,200啦，咁所以再進一步呢，又係試翻去26,600點呢啲水平嘅關口嘅機會性都會比較大啲嘅。